其實我有一首歌咧，好想唱，不過事隔到今晚咧，我覺得嗰個歌名如果我唱，可能要改。我好想唱大歌嘅，但係到咗我而家呢個，我真係好想聽你唱大歌啊！我真係好少聽男歌手唱呢隻歌。你知唔知道點解我最後都覺得都係唔好講唱大歌啦？因為我而家係大叔啊！喂，我想講，我認識咗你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原來你係好錫你個仔。係啊，我覺得你係一個好好嘅爸爸，你好錫佢。係咯，一個好錫仔仔嘅大叔咯。So good， 好感動啊！你哋係咪要聽大叔啫？係啊，佢要所你俾第一句我啊，副歌第一句。我要愛情，我要愛情，不需要登對，不需得你允許。叔叔真有趣，不需要分居。記得將我全部都係加叔叔落去嘅喎。最後嗰句係點啊？我一定和大叔喝醉。